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我會用本地食材煮一個湯，呢種咧叫歐洲防風，一般會叫做歐防風或者防風根嘅。佢樣咧好似紅蘿蔔，煲完湯之後咧比紅蘿蔔腍少少嘅，咁佢好有營養嘅，可以咧降血壓啦，對心臟病啊、抗癌都好有好處。煲湯幾好飲，但係炒咧我就覺得佢非常之難食。瘦肉俾一片薑出一出水，我用呢個係豬柳，喺雪櫃隨手攞嘅咋。咁如果你買呢，買豬展就會比較好啲。歐防風去皮啦，呢個紅蘿蔔煲湯呢可以唔使去皮嘅，不過呢我屋企人就想去咗啲皮佢。瘦肉出完水之後洗返乾淨，水滾之後俾一片薑，將我哋所有嘅材料擺晒落去煲就得㗎喇。大火煮滾10分鐘。然後轉小火煮50分鐘。呢個湯呢，我已經煲咗1個鐘。落返適量嘅鹽調味。等我試一試呢個湯先。呢個湯嘅味道咧係唔錯嘅。試一試呢個防風，呢個係歐防風。佢煲完湯咧，個質地咧佢冇特別。佢都冇乜特別難食嘅味，即係好似紅蘿蔔咁上下，係腍咗少少。但係如果你炒餸咧，我嚟做配菜咧，佢真係好難食，係超級難食。